嗱，仲有一個 item 咧，真係好好嘅，就係呢一個辣木葉粉。咁咧，開初我都唔知道佢嗰個效果係咁好。咁其實就係溝水啦，就變成一個茶。咁咧，上次 Sarah 咧就請我飲，我覺得都幾好飲喎。其實係綠茶味嘅。咁因為其實我自己咧就有本身自己身體入面都有啲炎症，咁咧我就經佢介紹之後咧飲過呢隻辣木葉茶咧，我又覺得幾有幫助。咁但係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咧就飲唔到咁多水，我哋 cheers 先。cheers 先係啦。第一次我哋見面就係請你飲呢個。係啦。佢其實係咧咁樣飲咧係綠茶味，咁但係因為咧我自己一日入面咧真係飲唔到咁多水，唔得閒咁飲可以食呢個辣木葉粉嘅丸，係啦嘅丸。咁嗰陣時咧我係因為有炎症啦，咁我覺得飲咗之後咧我炎症係好翻好多。咁同埋咧我有試過咧係拉親筋膜，咁就好痛，咁我又 keep 住食呢個丸。咁佢係真係可以幫助到減輕咗個痛啦，跟住咧可以慢慢咧個痛就冇咗。哇！咁所以咧我而家就 keep 住，我唔會偷懶㗎啦，因為水咧我真係有啲困難嘅。咁所以呢一個丸咧就真係又係而家每日我都會 keep 住有食。係啊，好似你係咯，你 keep 住食咁啊，你而家嗰啲痛症狀喎？好翻好多。係啊。咁你話完全冇晒，因為我有陣時咧可能係行得街太多啊，咁都可能會好痛。咁但係食咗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即係好幫到手咯。好好啊嚇！耶！